Hello 啊！我而家做一個咧幾分鐘嘅 live 咁啊，佢喺德國錢幣展啊。其實咧呢個係一個測試 live 嚟嘅，因為咧我準備後日開一個YouTube 嘅 live， 想試下我張卡夠唔夠快。咁多入嚟嘅 OK 喎都。嗱，德國個 4G 咧就好過Beijing 好多嘅。咦，師傅 hello， 好順喎。師傅唔好叫我老闆得唔得啊？星期六11點半啊 ，YouTube 見大家。星期六嘅香港時間夜晚，有冇人睇先？星期六嗱，我而家仲喺錢幣展核心嘅外圍。而家準備去核心嘅內圍啦。我記得我2年前開呢個德國 live 嘅時候，都好似講過類似嘅爛 gag 嘅。今朝咧9點幾嘅時候咧，好多人啊，好多人，差唔多入主場館啦。我係星期六開 live 啊，阿君豪，我今次係試我張卡啊，試我張卡快唔快？因為上次北京收皮嘛，我試緊我個 Smart 通嘅 WiFi， 佢2年前個格局同而家係冇分別咯，個格局係一模一樣嘅，又係外圍咧就係啲古錢幣啊、紙幣啊咁樣咯。好啦，當我去到核心嘅內圍咧，我就會熄 live 㗎啦，大家等睇我禮拜六啦，想睇核心嘅內圍就星期六啦。到啦！呢個門口就係啦，到啦！你要熄機啊！我係唔會入嘅，我係唔會入去嘅。大家等睇我禮拜六開 live 啦，係咪好想入啊？很想要吧？嗱，結果咧，我張 Smart 通嘅 4G 卡咧係順嘅，非常之順。咁咧一於咧就用翻呢個 roaming 啦，就星期六開 live 啦。好啦，係咪好想入去咧？呢個就係核心嘅內圍啦，錢幣展嘅內圍啦。我入啊！我彈出又彈入。好啦，星期六見啊各位，星期六11點半啊香港時間啊夜晚啊，睇我 YouTube 嘅錢幣展 live 啦，拜拜。